寸土尺金嘅一個地方，封咗半日啦，講緊俾大家去玩全世界最優雅嘅、最靚嘅古董車啊！玩古董車嘅呢個最高 level 啦，比當年嘅新車仲更加要靚。咁呢賓利全世界兩架啫，一架左軚，一架右軚啊！咁右軚架就喺度啦。Hello， 今日嚟到香港中環。咁今日咧就係香港老爺車會一年一度遮打道嘅優雅大賽啦。將自己嘅愛車擺喺中環呢條最貴嘅路上面係咩體驗呢？封咗成條街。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舊嘅傳統啊，已經係第46屆啦。咁今日咧我哋山長水遠啊，特登朝頭早5點鐘起身，就為咗參加呢一場一年一度嘅盛宴啦。咁今年好唔同嘅咧，就係我同可某人我哋兩個啊受邀啦，我哋整咗架好靚嘅86啊嘛，係咪先係嘛？攞架車出嚟俾大家交流交流，睇下我哋仲有啲咩可以進步嘅地方。先唔好講咁多啦，繼續帶你哋睇更多好嘅車。 Let's go！ 嗱，每年咧即係我哋嘅龍門架下邊咧都係啲最貴最靚嘅車啊！嗱，呢個賓利唔使講啦，呢啲係屬於係二戰前嗰啲啦，30年嘅車啊，30年啲賓利已經咁嘅樣啦。曾經有一年咧拉力賽嗰陣時咧，我就有幸坐過英國王子嘅呢架車，即係你睇到佢個車頭咧會好長，揸起身好似揸火車咁嘅樣嘅。咁呢啲咧即係收藏級嘅車啦嚇，今日大飽眼福啦，我哋可以。呢邊咧全部都係歐洲車。其實一直傳統咧，老爺車展都係以歐洲車為主㗎嚇，咁好少日本車嘅。咁啲英國車咧 MG 咧，因為香港嘅車以前係英國殖民地啊嘛，特別多人玩英國車，呢個係毋庸置疑嚇。所以啲 MG 啊、MGA 啊、MGTD 啊、MGB 啊，都係好多人玩㗎嚇。呢架 Elan 嘅話，其實係一架好細架、好 Q 嘅車嚟㗎啦，好有價值呢架車，好少有。咁除咗之後英國啦，咁除咗呢幾個牌子啦，Morgan 啦，嘅英國嘅手工跑車，依家仲可以買到新㗎。哇！呢個車牌靚啊嗱咁講英國車古董車就離唔開 Jaguar 嘅 E-Type 咧，被譽為呢個全世界最優雅嘅、最靚嘅古董車啊，係嘛？咁佢有硬頂啦，同埋開篷啦。咁我個人咧中意開篷多啲。硬頂嘅話，最特別咧就係佢後邊嗰個玻璃咧係咁樣開嘅。但係呢兩架質素真係非常高啊！當年我哋一齊跑過呢個世界老式汽車中國巡禮，佢係12號車，咁我就係38號車啦。咁我哋有一齊即係經歷過一個15日嘅一個長途之旅啊！所以咧 E-Type 一直都係我個人入邊要儲嘅車之一啦，但係未到時候咯。等我再年紀大少少，工作好休閒嗰陣時，我會買一架車同佢哋好好咁去玩咯。但係 E-Type 真係難整嘅，尤其12缸啊！如果係買都係買6缸啊，閒閒地玩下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哇！又嚟到我哋最中意嘅波子展區啦。冇錯啦，咁大家知道啦，我哋除咗玩 JDM 之外咧，玩波子都係好耍家㗎嚇。咁呢次咧，我見到一代波子都有啦，993啊、964啊、930啊、901啊都有。希望啦，下一次咧，我哋可以將自己嘅波子揸過嚟，因為我哋其實秘密咁做緊幾架波子嘅，係非常之靚㗎。我覺得咧，擺喺度同佢哋同場競技咧係冇任何問題嘅嚇。明年好冇？約定一下。嗱，今年咧車展咧啲拉力咧就稍為遜色少少，因為我記得往年咧就 F40、F50啊都會有擺啊。咁今年就430啦、3R5啦、360啦。特別咧有架勁嘢啦，邊爐啊嗰架嘢大家可以睇睇。呢架咧就法拉利嚟講係王炸嚟，嗰架車 Gym 卡但係買唔起嗰啲咯。哇！又嚟到我最中意嘅甲蟲專區。呢架咧呢個顏色有啲似 Tiffany 藍。我覺得呢架咧係好有態度嘅，佢將呢個前面咧揭起身，擺埋啲書啊，擺埋自己啲模型啊，展示俾大家睇。因為我本身咧係收藏好多啲香港汽車文化嘅嘢，譬如你話見到有啲香港汽車會嘅嘢啦，3代嘅章、3代嘅車主手冊都喺晒度，跟住咧就有啲相片啦、廣告啦、車書啦、雜誌啦。點解我要 keep 呢啲咁嘅相片呢？因為你揾唔翻，希望呢啲叫傳承啦。我都希望將來多啲俾大家睇得到，即係以前香港有幾靚。多謝晒分享 ，thank you，呢個送俾你嘅，多謝你上次即係借架車俾我出席個活動啊！呢個就係我哋新車阿女個九粒比車啊！哇，多謝。嗱，呢幅嘢犀利，呢幅嘢30週年頭文字 D 嗰個電影嗰個報紙，30週年嘅燈。擺好陣啦，我攞翻我嗰塊牌先。雖然我哋呢啲車咧，肯定唔係全場最貴嗰啲啦，但係咧收視率應該幾高嘅。走去攞嘢。咁就今日係禮拜日嚟嘅，皇后像廣場啊，同埋呢邊啊，遮打道啊，全部都係啲菲傭啊，佢哋喺度聚餐。所以喺香港呢個社會係，你會見到即係，喂，一邊好優雅，嗰邊咧就人哋嘅假期啊嚇，完全唔關你事嘅，你做你嘅，我做我嘅。係啊，好耐冇見，精神，辛苦晒你嚇。好，冇有。上去先，好。
嗱，呢張咧就係我哋架車嘅牌啦，1985年嘅 Toyota Sprinter。今次咧係好特別嘅一次嚟，因為咧往年我都係過嚟玩啦，即係過嚟見下朋友咁，好少嚟擺車嘅。咁今年係第一次咧嚟擺車，仲要嚟參選。不論呢個結果如何啦，自己開心啊嘛，係咪先係嘛？志在參與啊嘛。冇錯啦，老爺車我好多好嘅朋友，因為我哋跑咗好多年嘅港京啊、死屍啊，包括啲千英里啊，所以好多嘅朋友。不知不覺我都玩咗啲嘢差唔多20年啦。呢啲就評判組嘅啦，同呢個車嘅所有嘅保養啊、外觀啊、引擎艙啊，都要做出一個評分。嗱，咁依家差唔多10點半咧，就活動咧差唔多開始㗎啦。一陣間喺嗰邊會有儀式啦。香港玩車最好嘅就係大家講好幾點就幾點，即係絕對唔會有拖拉嘅，即係你遲到冇得嚟㗎啦。而且冇咁多藉口，即係話你話你係咩大哥啊，或者唔係大哥，反正你要嚟就一定要遵守呢個遊戲規矩。冇大哥之分，呢度只有愛車與唔愛之分。OK， 依家咧準備開幕啦。咁呢個儀式咧係非常之傳統㗎，其實每年都會係咁喺呢個車卡度呢個非常神聖嘅有歷史意義嘅地方舉行呢個咁莊嚴嘅老爺車會嘅年度開幕儀式。依家我哋接受評選啦。你呢架真係 JDM 喎，改晒啲嘢喎。咁全部我自己做嘅，自己修復，自己翻新。咁呢架車雖然唔係貴車，但係真係自己心機車咯，心機車咯。我哋評審係我明白嘅嘢，好多嘢你可能就會俾人扣分咯。明白，志在參與。特登又買咗個原裝風箱翻嚟啦。咁之前係裝個冬菇嘅。我哋係欣賞你架車，唔係做。多謝。咁就盡量原裝啦，呢啲爛咗嘅就未整啦。依家內地好多專家㗎啦，越嚟越成熟㗎啦。Simon 呢架車你自己搞最滿意喺邊度？最滿意啊，應該係個車架咯，因為成個架咧我全部拆散晒，掉去即係個電泳池度浸咗一次，成架車等於係重生咗一鑊咯。包括佢依家佢豐田佢出咗新 engine 我都訂咗嘅，咁下一架可能會換一副全新嘅 engine。我感覺好似又冇咩希望。你明白，即係喺度老爺車嘅評選咧，佢係睇所有嘢原裝嘅，你唔可以改架車嘅。咁就樣嘢都要有啦，即係包括最主要好似佢啲出口文件啊、備胎啊、啲工具啊、原廠工具啊，所有嘢都係要跟翻原裝嘅。雖然咧即係話如果你攞優雅大廠，你攞唔到嘅，但係咧受歡迎程度咧一定係唔可以少㗎嚇。玩老爺車咧有幾種唔一樣嘅，一種咧就係喂我好有錢，我買架勁嘅翻嚟；有另外一種咧就係買架爛嘅翻嚟自己整。其實好開心嘅，因為往年咧係真係冇咁多啲日本車 JDM， 以前日本車真係入唔到呢條街啊，只可以講下。呢幾年開始慢慢多咗啲日本車啊，你睇下史泰龍啊、Supra 啊、Lawson 啊、86咁樣會嚟到呢個場嗰度咯。咁依家我哋就帶大家睇其他車，好唔好？嗱，咁呢個最後一個區域咧就比較多 JDM 啦，見到未啊？嗱，呢隻係藍料，知唔知啊？呢架車其實可以改好靚啊！你記得我哋馬來西亞佢哋成日改呢啲嘅，咁啊撈低揸大鏟就變咗啲暴走族啦。呢邊嘅車全部都係啲古靈精怪嘅車。冇錯啦，嗰啲有嗰啲寶馬啲 Isetta 啊，我哋大陸啲叫寶馬丹啊嚇。其實你知唔知呢個車廠以前唔係寶馬嘅，以前係做冰箱嘅一間廠嚟嘅，所以佢個門咧同雪櫃一樣係咁樣開嘅。喂，呢架靚啊，傻炮造型係咪先係嘛？最關鍵咧，佢係可以揸喺街上面喎。呢架點解咁孤獨擺喺度嘅？嗱，呢架車係我朋友 Wilson 嘅。咁啊 Wilson 咧有架19年 SL， 應該係前2年已經喺度贏到冇再贏，因為嗰架車太靚啊！佢送去歐洲整咗幾年嗰架天藍色嘅19年 SL 啊。咁其實呢架車都係佢嘅心機車嚟嘅嚇，成架頭文字 D 式樣，都係黃色靚啲。嗱，呢架32咧睇啲質素真係好高級啊！呢啲成架車就好靚仔，白色嘅戰神有白色戰神嘅 style 啊，真係呢個好似君子車，嗰個黑色戰神咧真係死神啊！真係。喂，除咗各式各樣啲古董車之外咧，其實咧好特別㗎，大會每年啊啲舊嘅巴士啊、貨車啊都有一啲展出嘅嚇。喂，紅爺，快啲過嚟！哇，名人送嘢真係勁啊！你講笑咩？係，冇錯，嚟。喂，今日人真係多啊！呢架車幾得意，對吧？這個咬地上你看出鏡率很高，就是又有歐翼門啊，又有那種很誇張的塗裝，這種真的是改裝啦。路順4代啊，哇！呢架勁啊，呢架車牌咁靚 ，EV430咁樣。同款呢隻色靚啊！呢隻類似即係比香檳金再深少少嘅色啦。上次我哋拍片，好多人話我哋改不如唔改，咁你覺得原裝靚定改裝靚啦？啊，其實好重要嘅，大家出嚟分享咧，中意將自己整過啲乜嘢，好似呢架車咁啊，話 show 晒出嚟俾人睇。因為呢度唔似我哋做展會咧，有電視可以俾人放啊嘛。咁大家喺嗰個年代，因為冇咗科技嗰陣時，喂，你講俾人聽，你只可以靠相片、紙質嘅嘢係最關鍵嘅。
哇塞！我真的太喜歡這台回到未來了。即係呢架車係右軚嘅，咁啊可以開呢個先至係真係關鍵啊嘛。即係大家知道呢啲車咧，其實淨係得左軚嘅啫。咁其實要將架車變成右軚，再喺香港合法上路，真係好大嘅難度啊！咁呢邊咧就係一批類似係我哋講嘅以前嘅拉力賽車啦 ，Lancia Delta 啦，咁就 Alfa Romeo 啦，一系列嘅嘢嘅。咁其實咧，老爺車展咧一直都係歐洲車嘅天下啦。咁意大利車呢度有好多嘅馬莎啦。咁其實我最中意每年咧就係會好多有畫家喺度，即係現場一啲車嘅水彩畫你睇，哇！真係最正嘅呢個 moment 啦。咁啊嗰邊馬莎，呢邊係 Benz 啦，有好多唔同款嘅 Benz，價格質素都好高嘅。咁今次全場咧，我覺得呢架咧真係冇得頂㗎啦。我覺得優雅大賽咧，佢應該係今年嘅 number one 啦。真係質素好高啊！成架車就車漆啊、細節 detail 啊，包括佢引擎艙入邊內籠，全部都係新車一樣，甚至比當年嘅新車仲加要靚。咁呢啲就係玩古董車嘅呢個最高 level 啦。嗱，咁呢兩個蓮花咧都係我啲 favorite car 嚟㗎。呢架80年代嘅係特別唔一樣啊！你有冇睇過呢個鐵金剛007嗰架就呢架啦？咁呢個係 Turbo 版㗎，特別有收藏價值嘅。我哋睇到依家好多咧，你見到Tesla 啊嗰啲 Cybertruck 啊嗰啲咩奇形車身嗰啲，就係源自於呢款車鼻祖嚟㗎。嗱，咁重點咧就真係要介紹下兩個賓利啦。呢架咧我朋友 Alan 哥嘅，咁呢個賓利全世界兩架啫，一架左軚，一架右軚啊。咁右軚架就喺度啦。咁呢架就勁啦，呢架老演員嚟嘅嚇，曾經6、7年前啦就係優雅大賽冠軍啦，半島酒店嘅車啦，咁你 keep 咗質素真係好靚啊！嗱，咁後面咧有個 N 仔啦，但係特別之處唔係 N 仔，係有架咁樣嘅 S88嚇，唔知係咪因為 Daniel 成日玩 S88咧，越嚟越多人玩呢架車，但係呢架好特別㗎，呢架係開篷，但係透咗硬頂，即係個頂可以拆開嘅，而且呢隻色咧好靚，呢隻色係一隻淡嘅一隻灰藍色，係非常之特別㗎。嗱，咁經典車歐洲車肯定唔開 Benz 㗎啦，梗㗎啦。咁呢度一排咧，全部都係各式各樣嘅嚇。香港真係 Benz 愛好者嘅大市場啊。Martin，yeah，oh how you doing？How you doing？Yeah， 很多謝。那麼剛剛我打招呼那個老外英國人啊，他就是馬丁 Keith Martin。前幾屆老爺車協會都是他做會長的哈，好多屆會長跟我都關係不錯啊。Martin 的話就是我們剛剛那台捷豹 E-Type 的車主啊，就是我們一起去跑經典車拉力賽的，所以很高興啊，因為很多年沒見他了，身體還是很棒啊，不錯。係啊，咁今日真係人好多啦，係咪先係嘛？而且天氣真係有啲熱啦，所以就都幾攰下嘅，行咗成日。呢個展咧係一個好有一個歷史地位嘅嚇。咁其實真係可以喺香港寸土尺金嘅一個地方遮打度啊，可以封咗半日啦，講緊俾大家去玩，將啲車即係 show 出嚟啊。其實真係通過好多代會長嘅努力嘅。其實呢次咧，我哋可以將個86揸過嚟呢度擺咧，其實都好榮幸啊！即係好榮幸嘅，好榮幸啊！希望下一次可以揸波子過嚟啦，好嘛？ OK，努力啊！係啊，努力。